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ne Man Bang Bang 頻道。今日咧繼續同大家戀戰沖繩。咁今日去邊咧？去呢一個咧木市市場嗰度食海鮮。好，咁咧我哋咧就沿住呢個平和通咧呢條商店街嗰度穿過去。好 ，Let's go。好，穿過咧嗰個平和通嗰個商店街咧，就終於嚟到呢一個第一木市公設市場啦。好，咁我哋係入去睇下咧，有咩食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喺呢個北口嗰度入，睇下先。哦，即係成個好似街市嗰啲咁嘅樣。我前邊寫住鮮魚喎，咁啊，我哋諗住係嚟食海鮮嘅。好，行過去睇下先。哇，沿途咧真係好多嗰啲海鮮喎。哇，啲龍蝦好生猛。好，哇！呢度咧就係呢度嘅名物啊，特產啊，夜光貝，啱間要試下呢個。哇！真係有好多檔喎，花多眼亂。我哋啱間咧喺度買咗咧，就拎上去2樓嗰度咧煮嚟食噶啦。哇！佢除咗海鮮咧，仲有啲宮崎牛喎，呢度正喎。哦，佢一 part 咧就賣海鮮，一 part 咧就賣肉。哇！仲有啲刺身，啱間咧要買啲海膽食下，真係。哇！呢啲馬糞海膽6000蚊，北海道膽咧就7000蚊，8000蚊都有。哇！呢就最頂級啊，11800蚊都有北海道膽。其實咧去呢度好多間啊，真係花多眼亂。我都唔知去邊間好。咁咧，我唯有有個方法就係咧，多人買嗰間咧，我就或者會選擇嗰間啊。可能係口碑好嘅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睇咗呢一間咁我諗咧再睇睇應該都係呢間買嘅啦。啲龍蝦，跟住有啲海膽嗰啲，同埋有啲蝦。好，我哋買隻龍蝦先，睇下稱下幾多錢先。呢隻龍蝦，哇都好生猛喎！啱啱呢位店員姐姐識講廣東話嘅添。哦，嗱呢隻咧就6900円，呢隻龍蝦哇幾生。嗱呢個就夜光貝，一半炒一半就sashimi，就2900円。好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咧就買呢隻虎蝦，咁咧就鹽燒嘅，呢度夾埋咧就2800円。好，跟住咧就我哋咧就跟住買一兩隻帆立貝，就蒜蓉蒸嘅，就1300円一隻，就兩隻2600円。好，跟住咧就買啲海膽，我就應該咧就會買北海道3000円嗰隻嘅。跟住咧我就會買一啲咧蝦嘅刺身，又哇唔係貴喎，400円啫喎。那我們就這些哈。好。哇，咁跟住咧我哋又買咗海膽、帶子、蝦同埋拖羅刺身，跟住加多2隻蠔。頭先連埋咧淨係買料咧，連埋刺身海鮮嗰啲就25500円。加工費咧就660円一個人，咁我哋兩個人咧就1320円兩個人。好，咁咧我哋跟住呢位姐姐咧就上去上邊啦，嗰個煮嘢食嗰度啦，即係2樓。哇！我都係第一次咧喺度買嘅啫。好，咁啊上咗嚟咧，呢度2樓咧就係嗰個食嘢嗰個餐廳啦。咁咧我哋交咗一啲食材咧俾啲店員，佢就跟手煮噶啦。好，咁我哋揾個位坐低先。
哇！咁咧嗱，計埋嗰個加工費咧，就26820N，即係圍到港紙1480。咁咧，但係咧就有海鮮，又有呢個刺身喎。所以咧應該都 OK 嘅個性價比。哇！佢先嚟個刺身先，揾隻船上，就係頭先我哋嗌嗰啲拖羅啦、生蠔啦、龍蝦刺身啦，呢個牡丹蝦刺身啦，同埋呢個帶子啦、夜光貝同埋海膽。哇！你睇下，諗唔到佢咁鬼整到成個盛宴咁喎。哇！唔好講咁多啊，食過先。哇！啱啱嚟埋個炒夜光貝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個夜光貝咧，第一次食，但係感覺就好似嗰啲螺片咁，冇乜大驚喜。跟住食埋啲刺身先，話啲刺身好吸引。好，跟住咧就試下呢個夜光貝刺身先。刺身又好食好多啊，有啲似呢個象拔蚌。哇！咁日光日白唔飲sake啦，要兩杯啤酒先。好，同大家飲杯。係 ，cheers！哇！跟手咧一定要試下呢個我嘅 favourite 海膽啊，北海道膽。我就興就咁食嘅，我就唔夾紫菜嘅。哇，唔錯喎，鮮甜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試下呢個拖羅。哇！呢個拖羅唔錯喎，4800N，但係咧都接近入口即溶嘅，冇乜筋冇乜剩，呢個唔錯。呢個夜光貝咧，咁我個人口味就咧，不如咧全部叫晒刺身，就唔好炒啊，因為炒咧佢韌咗啊。如果你刺身食咧，有啲似象拔蚌個口感。哇！跟住試下呢個龍蝦啦，龍蝦刺身。佢呢隻龍蝦咧就好細隻嘅啫，因為我食開嗰啲咧都5-6斤噶啦。咁不如試下呢個啦，睇下好唔好味。哇！好爽啊，好甜。正啊呢個龍蝦。哇！跟住咧就呢一個帶子啦。哇！好清甜啊個帶子。好，跟住咧就試下隻牡丹蝦先。哇！呢隻牡丹蝦冇得輸啊！呢隻海露真係正，好食過壽司郎啊！跟住咧就嚟咗兩隻鹽燒虎蝦，哇！你睇下大到，哇！真係嗱，成個手板咁大啊！哇！我覺得喺度食啊，真係超值咁。如果喺香港食咧，淨係呢隻船啊，我諗都過千。我哋而家咧成餐嘢有啲未上啊，有啲未嚟嗰啲帆立貝啊嗰啲成餐嘢咧，而家圍起人均都係700蚊鬆啲到。香港食一定唔得啦，唔好忘記喎，有北海道海膽喎，淨係嗰餅海膽啊都值回票價啦。呢個就係個虎蝦啦，你睇下幾大隻，同埋咧啱啱嚟咗個蒜蓉蒸帆立貝啊！
哇！咁啊，跟住最後一道菜咧，就攞個龍蝦頭嚟煲湯，飲下好唔好飲先？好，不嚟飲下先。佢又可以揀粥同埋揀呢個湯嘅，但係我啊驚太飽嘅，咁啊，所以揀咗個湯啦。啊！呢個湯咧好清甜喎，唔錯喎，真係。哇！食到飽晒啦，真係人均消費700零 yen。哇！但係咧又刺身又虎蝦又帆立貝，仲有個龍蝦湯。哇！好滿足啊，食到好飽。啊，咁咧呢一個木市市場咧，我都極力推薦俾大家嘅。因為咧個性價比真係好高。唔錯。咁就呢條片咧就同大家睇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同埋記得 LCS like comment and share， 同埋最緊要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。咁就我哋喺下一條片再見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